Hello，大家好啊！大家有冇見過呢張海報呢？就係我哋搞嘅網絡歌唱大賽嘅海報嚟嘅。咁咧，而家咧好多朋友仔都話咧，唔知點樣交呢啲歌唱嘅件俾我哋啦，亦都唔知點樣去錄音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有個教學示範下嘅。好，咁我哋手機咧，首先下載一個叫天籟 K 嗰個程式啦，撳入去先。咁咧喺呢個搜尋欄裏邊咧，可以打啲你哋想唱嘅歌曲啦，係啦。咁而家示範一次點樣錄音啦。我哋做個示範，按熱門合唱啦。咁裏邊有啲歌曲嘅，咁你就揀下載啦，跟住選擇下載音頻伴奏。由於時間關係啦，我哋已經揀咗一首啦，就係林俊傑嘅《小酒窩》。咁啊，按演唱、獨唱，咁入到去咧，記得按開始錄音啦。係啦，咁呢個時候就錄緊音啦。咁過程裏邊咧，我哋參賽作品咧，盡量最後係1分半鐘到2分鐘為最好啦。咁樣好啦，冇問題之後咧，錄完啦，咁我就唔停止啦。好，咁我哋可以預覽下喎，預覽音頻版，有生成音頻作品啦，係啦，咁冇問題啦。咁我哋都係啦，按保存音頻版，選擇本地保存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出翻去咯，睇下我哋有冇我哋嘅作品喎，喺作品入邊睇下。好啦，有小酒窩啦。咁由於我哋要交音樂檔咧，所以我哋要導出呢個檔案，按導出作品，選擇小酒窩，導出。好啦，咁嘅時候咧，我哋喺手機入邊啦，揀翻呢個我啲檔案裏邊揾翻一個音樂檔，喺裝置記憶體入邊嘅我啲作品就見到小酒窩啦。係咪好簡單呢？咁快啲錄好你嘅作品就交嚟俾我哋啦。